係 New South Wales， 呢度係 Queensland。Good morning， 今日終於同大家嚟一個澳洲嘅 vlog， 因為咧翻咗嚟澳洲之後咧都係忙住翻工，所以咧難得今個 weekend 我哋就決定去 Gold Coast 度行下。咁喺 Brisbane 最方便嘅位咧就係落 Gold Coast， 都係大概1個鐘嘅車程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決定去呢一個 Porndinger， 係未去過嘅地方嚟嘅。咁咧佢就係喺 Queensland 同埋 New South Wales 嘅交界啦。咁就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我哋第一站，首先我哋每次去 Gold Coast 嘅 routine 就係去呢個 Costco， 然後入個油，因為 Costco member 入油咧係最平，性價比係最高嘅。但係佢係 fix 咗要俾咗錢，我哋就撳咗60蚊。如果有多就會退翻俾你。超平 ，Costco 多數都係。我哋係入98的。900，呢個係開900。我哋依家係嚟到 Gold Coast Helensville 嘅 Westfield 商場。咁澳洲咧，其實周圍嘅商場大部分都係 Westfield， 就係為咗呢一間亞洲 bakery。想要一個芒果。好啊，嗰個好食。哦 ，Matcha 嗰隻 Matcha 係 Brisbane 過嚟嘅。幾遠啊？揸車1個鐘內。係咯，3分鐘。因為啲蛋糕會開始。哦，我哋食依家就食，因為佢嗰度冇得坐，所以我哋要坐喺啲 food court 位食。超大個。勁大㗎！9個9芒果巴斯克蛋糕，同埋呢個14個9，性價比都算好高㗎啦，喺澳洲。仲有個老闆係講廣東話，加分教育，剪咗佢。我哋去咗 Costco 食埋嘢咧，我哋嚟到呢個 Porndinger 嘅位已經係日落嘅時間咯，但係而家呢個天氣啱啱好。但我發現咧，原來呢個地方比我想象中細勁多咯。俾你睇下，呢嚿嘢已經係個 Porndinger 咯，就係呢個小小嘅三角形。我而家喺中間，呢度係 New South Wales， 跟住呢度係 Queensland。而家日落時間嚟呢度就係啱啱好，就係呢個窿。佢就係有呢條白線，呢一個咧就係叫做 State Border Mark 啦，就係兩個地方嘅交界。呢個歷史紀念碑咧就係講有個探險家咧喺177年嚟咧係首度嚟到澳洲東部海岸嘅歷史文化，然後喺 New South Wales 呢一邊咧，佢呢度已經有個牌係寫住 Welcome to New South Wales。依家冬天咧係冬令時間啦，但係如果澳洲嘅夏天喺夏令時間嘅時候咧，係啱啱嗰條邊來回跳嘅話咧，係你手機個時間顯示係會差1個鐘。嚟到呢個 Coolangatta 就係 Gold Coast 嘅最南邊，所以我哋仲係喺 Queensland 嘅交界。哇！依家日落時間係超靚咯，個天。So lucky。我對鞋已經入晒沙。My new shoes。我哋上返嚟山頂就係嚟到呢個 Porndinger Lookout Point， 呢度先係 Porndinger。上到嚟 Porndinger Lookout 咧，呢度話係6至10月咧係可以睇到座頭鯨㗎，因為佢哋會遷徙啦，然後就會經過呢個位，睇下眼力夠唔夠好，睇唔睇到佢哋先。
嚟呢一個位呢，最佳觀賞時間一定係日落，或者係再早啲嘅時間啦。咁我而家4點50分已經日落咯，所以冬天嘅話呢，就要早啲上嚟。Gold Coast 就係喺呢一度啦，就喺對面，所以我哋係嚟到 Gold Coast 最遠嘅南邊㗎啦。冬天滑浪嘅都係勇者。Colors and promises. How to be brave? How can I love when I'm afraid? 哇！呢間屋超靚咯，太空艙咁，好靚咯。Bridge。呢一座先係巨型版嘅 State Borderline。我而家係兩個 area 嘅交界點，所以我喺呢邊，但係呢個 Southwest 係經常撞到嘅朋友。我嚟到 New Southwest 啦，點解？New Southwest 撞到你哋，澳洲都好大啫。夜晚翻返嚟 Surfers Paradise， 但係今日 weekend 再加食飯時間咧，我哋而家揾咗差唔多45分鐘嘅 car park 都揾唔到泊車位咯，真係超級困難咯！呢度真係太多車啦，太誇張啦。我哋而家最後一站係去食甜品，為我哋呢個 Gold Coast 原本嘅一天結束。然後我哋就嚟到 Southport 呢一邊就係 Gold Coast 嘅 Chinatown 啦。呢邊最近新開咗一間港式甜品，都算新啦。我哋好耐都冇嚟過。未食過就係新。我哋同 friend 就分開咗兩架車。喜記甜品。OK，let's go。啲波子，但係呢個好似靚啲。個黑松露味都幾香。Dinner time 嚟到呢個蝦苗場，呢度有一間叫 Sono 嘅日本餐廳，日本料理喺 Brisbane 係超級出名啊！不過我哋 set 咗好我都冇去試。嗱，呢個係對住個河景咯，不過而家太晏嚟咯，所以都唔係好睇到。哇，可以坐下。啊，OK。OK，sure。Thank you。佢呢杯係 Mocktail， 但係 spicy garlic， 但係飲落去係有酒味嘅感覺。呢個係辣椒粉喺上面咯，超特別。